Hello，大家好。咁啊，今日跟進翻翠竹花園個進度啦。咁就啱啱就約客人就驗收水電啦。咁我哋驗收水電都係一如以往啦。咁啊，全部做好晒就嗌客人嚟驗收，就睇下有冇做漏嘅位置啦，或者就係做錯咗啦。咁就嗱全部跟足晒上次指示啦，同客人夾咗啲位置，咁啊做好晒嘅。呢全部新嘅電線啦。咁啊，一路落嚟客廳都做過晒啦，新嘅。咁啊，冷氣啊、插蘇啊，全部做過晒㗎啦。咁啊，有加有改嘅。咁就水喉啦，做過晒。咁就而家谷磅啦，又係照舊。咁就谷咗磅就超過咗15分鐘，客人就驗收啦，冇跌過磅嘅。呢條線就頭先畫喺度嘅。咁就左熱右冷啦，做好晒㗎啦。咁啊，主要都係睇翻呢啲接駁口有冇漏水嘅啫。咁就飯廳呢邊啦，全部位置都改過晒嘅，新做嘅。咁就電箱啦，咁呢個電箱就太舊啦。咁就因為見到有紅色同埋黑色嘅電線咧，就好耐㗎啦。咁啊，起碼都20幾30年前嘅。咁就呢啲全部都要換嘅，因為老化晒。咁啊，全部呢啲抌嘅。咁啊，嚟到客房啦，咁就一個長形嘅客房啦，有床同埋有書台嘅，一張長形嘅書台啦。咁喺書台嘅位置就做翻好晒。咁啊，靚線啦，插蘇啦。咁啊，主人房都係啦，重新做過晒嘅啲電線。嗱，冷氣機呢啲咧就為之叫做獨立 fuse 啦。咁呢一條電線咧係獨立嘅，淨係 for 呢一部冷氣機用嘅。咁佢會點樣走呢個線路？一路喺呢個冷氣機嘅接線蘇一路去翻呢一個我哋叫燈曲，因為佢電流比較大嘅冷氣扯電流，所以一定要獨立 fuse 嚟到呢度有個燈曲就一定要20A，咁樣開關嘅時間咧就唔會有火花咯。咁如果用普通燈掣去做呢一啲咧就唔得嘅，有火花，咁一定要20A燈曲咯。咁呢條獨立 fuse 咧就會直翻 fuse 箱㗎啦。咁啊一路翻一個好遠嘅路程㗎啦，翻嚟 fuse 箱。咁 fuse 箱就會見到啦，mark 住晒嘅，每一部冷氣都係獨立，呢一個就為之獨立 fuse 啦，20A嘅。咁啊頭先見到啦，左右房嘅冷氣啦，廳冷氣都係獨立嘅。咁呢3個淨係俾3部冷氣嘅啫。咁啊，跟住落嚟就係做石塑板啦，完成咗泥水之後咧，就會清潔好晒呢啲舊有嘅瓷磚面啦，跟住就去鋪石。